影唔到咁多個。正男準備。子怡啊，你過嚟啊，唔係你個嗰條波拉。好啦，個黃興平嘅已經出咗。都係咁遠。你接咗呢個先咯。子怡。偷波啊，劉子怡！上飛啦！上嚟啊！你又講喺我跟住你又唔上啦？都可以走。可以走。可以走。張思琪，好味，冇餵俾你食，冇餵俾你食。我想屙屎。好味喎！
Sophia，喂，啲波都冇變，永遠真係咁樣企上。好似得烏龜先有。交唔到波呢兩隻，你有冇諗過自己其實快！有冇諗過？如果你講三個都唔中啦，只有係你攞個波嚟打呢頭產就你而家步邊？快啲嚟啦！快啲！你逼得嚟係咪一定要咩過？你阻到佢，咪要 friend 嚟睇佢哋比賽，你要偷，你偷一球波係咪一定要永遠就打咯？根本有好多 friend，中醫啊，跟羅莎有一些中你記住打就自己去偷，你唔可以。我感覺我有些。就不得容許的這個職員幫你。啫。嗰啲波俾就俾啦，你嗰頭波唔俾你唔打出嚟，咪再做。我話你嗰啲走籃，因為有開始，你而家你呢個位置咪需要有機會俾你打射自己出嚟，你手去揾1、2、3。幾耐先？我哋波。針幕頭先。針幕啊！我知啊，頭先咪執咗一次幕就做咗今日攞。
我落去講嘢。我個有一號同一號都會唔係好麻煩。做乜唔帶隻狗嚟㗎？我見嘅係要你咩？唔係，我要見嘅係你咩？我冇啊，我啱啱講。